呢個封面啦。嗱咁其實咧，我自己咁睇啦。其實如果你唔好話寫石啦，其實寫石我自己都接受唔到嘅，我自己接受唔到嘅。即係可能諗咧就話冇所謂啦，寫石啫。當我哋親眼見到嘅時候，就未必接受到咯。係啊，唔係你唔好話我自己，我諗我都嬲啊！我真係有嬲，我唔知。唔好嬲，我諗得多會發夢㗎。你自己如果嗱個女仔就係我想像力好豐富喎。你兩個人行街，我啲可以諗到好遠，你仲要寫一石打一搭，我會諗得仲遠嘅。你啲妄想症啊！呢啲唔係會㗎，女人都會，但係你而家只不過講翻即係阿周小姐同埋阿黎生係咯，咁樣嘅話咧，就當然冇乜問題啦。係。但係如果學你話齋，你喺條街度見到佢出街，唔使講咧，你下一秒已經喺張床度啦。即係已經諗啊！呢條街度現實生活嚟㗎，所以我就啱啱都講話，可能上咗床你唔知咧，但係已經諗到呢一步啦，係咪先？但係你又話 in case 淨係睇到佢 kiss 啊咁樣，梗係覺得冇問題啦。唔係女仔會係咁諗嘅，不過我都會咁諗，就係嗱，我見到你啦，咁拖住啦，我諗你唔係咁啱第一次拖就第一次俾我見到，你嘅心會咁諗㗎，係咪先？梗係當然。但係啲男人會答你，唔係我啱第一次咋，佢中人都會咁樣講㗎。係啊，你下次識條女話你係咪處啊？我係啊咁樣啊，我真係唔信啦，咩咁多啊？係咪啊？我覺得你第一次係俾咗你左手或者右手咯。嗱，呢個阿方文又發揮咗佢嘅，即係一個好好嘅功能啊！就講，即係講咗好多一啲，即係一啲女士嘅心聲啦。咁當然啦，你唔通你第一次發育啊，你就走去揾條女試咩？你梗係自己嚟㗎啦，即係自己搞掂先係嘛？梗係啦，快啲訓練先。咁啊嗱如果嗱我打個譬喻咁啦，即係如果嗰個男仔啦，真係啦，咁啱即係你唔好話佢錫人啦，人錫佢咧，咁人錫佢啦，咁又俾你見到啦，咁你又會點啊？其實咧，我好睇咧，即係如果真係有個咁嘅男朋友咧，我好睇佢平時點樣對我。係啊，如果真係好忠心好性嘅話咧，根本上係冇可能發生到呢一樣嘢，梗係信佢啦。係啊，但係如果衰過嘅話，真係講真，你根本上真係第一次嘅話係，唉，即係你個底花啊，底花真係一定唔信㗎啦。即係明知你請病假係詐病㗎啦，你有醫生紙咪俾你過關咯。即係明明走去打麻雀嘅，又話自己喺機鋪打緊機，係咪先？係唔同噶嘛？即係你喺機鋪玩，你可能玩少少錢，突然間你打到大錢喎。呢個係咪你經常嘅都有嘅經驗？點講咧？都試過嘅，即係個男朋友都衰過，係啊，都試過，所以就基本上你點樣做，我唔知其他女人係咪咁嘅心態啊？阿黑咪唔知係咪咁嘅心態啦。咁其實我會覺得你衰過，你做100樣嘢好咧。我都覺得唔滿意啊！咁滿意到明明係平時可能50都已經係合格㗎啦。但係咧而家基本上你做到100分咧，我都覺得係唔足夠啊！你要做夠200分俾我啊！哇！係不停個要求係升高嘅，唔係降低，係升高㗎。咁啊，黑咪咧，黑咪你係點啊？我自己就比較得意啲嘅，其實我都我之前啲男校都好多男女朋友啊，都會出下嚟玩下咁啦。咁我哋咧就會即係交換下嚟玩啊！交換點樣交換？哇！咁似日本嗰啲綜藝唔知嗰啲山洞嗰啲綜藝節目嘅交換嚟玩嘅。你好似啲咩？唔係你講清楚好喎，好容易令觀眾誤會喎。交換嚟玩嗱，阿黑咪我可以數翻出嚟㗎。嗱，你開頭又話嗱，我你唔介意提翻，由細俾人飛到大啦，因為由細俾呃到大啦。上次就話麵條好好用，用上癮啊！今次就係咩啊？今次頭先佢話咩啊？交換男女朋友嚟玩嗰啲換妻派對嗰啲咁嘛？唔係，即係其實咧，我哋已經即係譬如男女朋友已經成日對住啦，就有啲悶。咁我哋其實中意成大班咁樣一齊出嚟咧，就玩嘅時候咧，就唔會同翻自己男女朋友玩嘅，係會係啦，即係。周圍走咁樣去玩嘅，咁我見到即係其實我都見到我嘅男朋友啦，都會同其他嘅女仔會拖下手啊，坐下大髀啊咁樣。咁但係嗰啲女仔我都識嘅，係冇問題嘅。
即係其實我唔知點解我可以我自己接受到咯。係啊，我又覺得冇乜問題喎。係咪因為你都會坐第二啲男人嘅大髀咧？死啦！我見到科文都佢漸漸好了解我。哇！原來估唔到即係黑咪啊，即係年紀細細啊，但係都冇嘅。唉，總之得閒帶下我去玩啦。係咯，不過我就慘啲，我淨係只可以聽你哋咁講啦，我自己就唔可以咁樣。唔可以過嚟。係咯，喂，咁阿姐，喂，你如果你聽到阿咪呢啲咁嘅派對，你會唔會加下你單身喎？而家我加油。你可以問下佢，如果有個女性主動坐你大髀，你俾唔俾佢坐先？睇磅數。睇磅數係啊！喂，你唔係嘢，你出得嚟玩，佢撳得你嘅，肯定自己知自己事噶啦，肯定有啲質素佢自己。好參差㗎！你出得嚟玩，你唔會帶電子磅出街係嘛？唔係啊，講真啦，200磅，講講真啦，即係150磅以上嘅女人咧，佢自己知自己事啊，唔會走嚟坐你大髀㗎啦，出得嚟玩。唔係先嗱，如果嗱俾你啦，即係你係你心儀嗰啲咁嘅對象啦。但係你3唔識7嘅喎，咁埋嚟坐你嗰度，即係佢何止坐大髀咁簡單啊？心儀，即係有得玩落去，乜都有得玩。講緊佢主攻嚟嘅喎，咁但係如果揾客嘅啫喎。但係如果你有女朋友或者有老婆咧，咁有個你嘅一個幻想，一個性幻想嘅對象，突然間咁樣坐埋嚟。喺度玩啲換情侶派對咁樣，係啦，換情侶派對即係我女朋友都俾人。唔係你就係你單開啫，你自己一個人出嚟玩，但係屋企你個老婆喺度等緊你今晚宵夜嘅。我仲問你啊，如果有個我哋唔好理有人換情侶先，有個女仔咁坐埋去，係你有老婆喺屋企嘅喎，咁你點咧？我可唔可以講話，如果我有老婆喺屋企，我唔出嚟玩咗咯？哦，即係你就已經 KO 咗。唉，已經搞掂咗啦。已經搞掂咗。我哋就等你結婚啦。好啦，咁如果嗱。而家倒翻轉，我又再問啦，好多呢啲問嘅。嗱，咁你冇啦，你又係單身啦，翻返嚟你單身。但係咧，你去咗一個換情侶派對，有個男朋友一對情侶喺度，但係你覺得嗰個女仔係你嘅性幻想對象喎，咁佢哋坐下你嗰度喎，咁男朋友照樣佢同其他人玩喎，咁你又制唔制咧？呢個又咁坐下咧，坐下冇乜問題嘅，我覺得坐下冇問題。係咯。咪因為識啊，我再要澄清多次，我哋成班朋友係識嘅，全部。即係好熟嘅。係啊，都熟㗎。唔係啊，如果有陣時拖住手咧一齊出現嘅話咧，其實可能個心已經係 bad list 咗㗎啦。係。即係已經係隔住咗啦。呢條女點都唔啱我。即係因為已經同第二個男人一齊啊。哦，即係會首先會心態可能會咁㗎。即係知道，你都有本啦。即係等於我見到個好型仔嘅拖住一個，我唔理佢豬扒定又好金魚都好啦，拖住入嚟我都 bad list 咗，我唔會同佢玩咯。即係係啊，除非佢走過嚟主動攬我咯。即係你會第一個感覺已經係啦，第一個感覺其實已經隔咗㗎啦。即係已經係一夜就即可能我啲 friend 真係識唔到，真係好遺憾啊！識唔到黑咪啲朋友真係，我都想識下真係。係咯，黑咪可唔可以拍條片俾我哋睇下？傻啦。係咯，你可以拍條片。我要製作打格仔，尤其是佢自己個樣。其實嗱，我嗰時咧即係兜翻，即係之前我哋有講啦，即係呢啲身有福不知福啦。其實會唔會我哋轉一轉嗰個形式？即係可能好似阿黑咪咁樣啦，咁樣玩法會唔會變相好似多姿多彩呢啲咧？有時咁我單身啊嘛，而家。但係你咁玩下啫。嗱，如果你再有啦，即係嚟緊你可能嚟緊你再有男朋友咁成啦，咦又有呢啲咁嘅派對喎，咁你又玩唔玩得過咧？即係會唔會？但係都係 friend 嚟㗎，friend 嚟，係一定要識咯。如果我見到我男朋友同陌生嘅女仔咁樣去咧，我接受唔到㗎。完全接受唔到，一定唔得。有咩分別其實？熟唔食啊，咪睇住啊！好啦，你兩個好姊妹，你就看。下次帶埋科文去，我要。係咯，下次你睇完。我下次顧住自己食，我唔理你嘅，你哋。好啦，咁啊，今日呢個即係時間都差唔多啦，都講到即係尾聲。咁今集好即係多謝阿 Jack 啦，下期咁啊上嚟啦。咁希望你下次都可以上嚟同我一齊講，因為我知道咧阿 Jack 咧即係大家都好想講話題，就係講我哋成日咧都會睇嘅，即係3、4、2、5仔啊。因為其實3、4、2、5仔呢個話題，其實我哋又唔好用一個好鹹濕嘅一個角度去講，因為其實。裏邊咧有時咪睇到好多啲咩什麼花式啊，咩天花龍鳳咁嘅，但係其實真係咪用得着咧？咁睇下下星期就可以即係再講講啦。好，冇問題。係啦，好啦，下星期見，拜拜。拜拜。